就覺得其實呢類型嘅選美呢，即係可以話係選美啦，係好值得參加嘅，因為可以擴闊小朋友嗰啲生活圈子啊，同埋見識多啲，對佢哋嘅成長都有幫助嘅。咁我相信呢，第二屆都一定會好似今屆一樣咁精彩啦。咁可能各個家長呢，可以俾多啲你哋嘅小朋友多啲呢啲機會嘅嘗試啦。會 keep 住佢哋靚靚樣啊，咁樣試下多啲唔同嘅才藝表演啊，咁同埋最緊要係開心自信啦。咁我相信你哋個小朋友都會出到嚟好靚嘅。今日我由一開始到尾啦，睇咗18個小朋友啦，佢比我想象中咧就係更加淡定啊，同埋咧佢個表現咧就係非常之出色嘅，因為有好多嘅小朋友自己一個人喺台上裏邊去做咧，我發覺佢哋可以做到一啲咧佢預備好嘅表演環節，或者去對答啦，或者咧就係話有好多嘅儀態啊表現咧，我自己覺得係即係超乎我自己想象啊！有好多個即係做得比佢哋咧應有年齡可以做到嚟講咧，真係超越咗添嘅。